大家好，又係我真光頭 Pat 同大家分享下地產嘅資訊嘅。今日有個朋友打電話嚟問我，喂，退租期係點樣樣㗎？咁樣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啊，正式一份租約咧就有退租期嘅。咁啊，你會聽到11+1啦、12+1啦，或者12+2嘅。咁簡單拆解一下，究竟11+1係點樣樣咧？11咧就係代表你一定要用滿11個月，即係寫咗11個月啦。1咧就代表通知期。咁啊，譬如你用滿11個月之後咧，你就通知個業主，喂，我唔租啦，下個月。咁啊，再用多1個月之後咧，個業主就會退翻1個月按金俾你嘅。咁我 friend 咧就簽咗12+2嘅，咁份合約就行咗11個月㗎啦。咁我問我，喂，下個月走得唔得啦？咁樣，咁我就話，喂，梗係唔得啦，合約寫到明啦。咁啊，合約精神啊嘛。咁但係你可以試下打俾業主嘅。咁如果業主話 OK，咁啊退翻2個月按金俾你，下個月走咯。咁你會有時遇到啲好業主嘅，但係唔應承你唔代表差佢哋。咁啊繼續 follow 我啦。咁我繼續講多啲有用嘅租樓買樓資訊俾大家，希望大家由唔識可以聽到變常識啦。